錯就喺呢度啦，但係好遺憾咧，原先食嘢嗰個位置咧已經冇咗啦，咁要坐出嚟外邊咁食咯。哇，未必有位喎，係呢3間嘅，其他嗰啲一唔係咧就變到遊客店，一唔係咧就變到裝修到好靚18，咁香港又唔算話好離譜喎，貴尾好似25香港。觀眾早晨啊，又翻到嚟廣州啦。今日係星期一朝頭早嚟嘅，咁啊喺香港嘅旅程非常之興奮嚟嘅。咁無論係幾興奮嘅一段旅程經歷咧，都係要回歸生活嘅。我相信大家同我都一樣嘅啫。咁咧翻到嚟廣州咧，就梗要食翻啲地踎嘢、本地美食啦。我前邊日月連食早餐。而家行近呢度就係寶華路，咁啊如果一直往前去咧，就去得到上下九噶啦。咁大家如果有機會翻到嚟，其實可以嘗試一下去嗰邊飲早茶啦，係啊。咁至於我咧，就去啲遊客應該唔會去嘅地方，前邊往右轉，咁啊前邊應該係叫多寶路啦，如果冇記錯嘅話，我一直往下去鳳園路。經常有睇我影片嘅觀眾就會覺得奇怪，咦點解好似少咗一集嘅？係啊，有一集喺製作流程上面出咗少少問題，咁啊只能押後播放，所以你哋遲啲會睇到一集片。呢啲嘅又係拍香港嘅咧，可能接落嚟星期日啦，我估應該可以完成得到㗎啦。個環節出咗少少問題，切落香港咧一切都好，就係天氣熱，即係天氣熱唔關香港事啊。咁亦都好多謝各位觀眾咧喺後台留言，話俾我聽如何去港鐵站啊，喺荃灣啊、大窩口好啊，甚至乎荃灣西好啊。咁其實喺酒店嗰個lobby 嗰個哥哥啊 ，reception 嗰個哥哥咧都有同我講過嘅，真係好好呢個酒店啊。當時喺香港我都冇再細講。我問佢，究竟去邊個地鐵站會方便啲咧？佢就話其實兩個差唔多，不過佢話今日咧就可能天氣會炎熱少少，行翻大窩口會好啲啦。咁我本住嘅原則咧就係兩個地方我都要好熟悉，咁所以咧我係行大窩口多咗㗎，尤其係行李多嘅話。咁荃灣站咧嘅好處就係會有位坐，因為佢總站嚟㗎嘛。咁都識行嘅，而且我仲經過荃灣嗰幾個商場咧，即係千色匯啊，應該係咁叫吧嚇。都幾熱鬧喎，到夜晚黑嘅時候，即係開完會之後，我就喺銅鑼灣開完會，我又翻去㗎啦嘛。哇，都幾熱鬧嗰度。呢條街如果要食早餐，咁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靚雲吞麵貴，但係咧就唔係打工仔會等住佢嚟食㗎啦。第一價錢貴，我諗咧即係叫多幾味咧，兩個人咧可以去前邊嗰啲平價飯店食餐飯啊。第二個佢係9點鐘開工嘅，燒味部仲要10點添。咁你話好唔好食又真好食，都對得起佢嘅價錢咯。正如我之前成日講嘅，最緊要有得揀平，亦都有得揀貴，咁就最好㗎啦。另外，因為接落嚟就到全運會啊，大灣區全運會，咁咧困擾廣州市民好長一段時間嗰啲電雞飛嚟飛去嘅情況咧，其實而家係開始有改善啦。咁即係你話仲有冇人係咁樣唔合法地使用咧？都係會有嘅。嗱，有一個啦，佢冇戴帽，咁但係咧逐漸係會減少咯。咁先捉咗最惡嗰啲先啦嚇。咁其實咧對旅遊業嚟講都係有好處嘅。除咗珠海以外，我哋去到咁多城市，其實唔係廣州特別差嘅，係每一個城市都係咁嘅。係啊，湛江啦，大家記唔記得？廈門啦。sorry， 廈門唔係啊，係海口啦，海口係冇電雞嘅，咁啊就係廈門好啲咯，同埋珠海好啲咯，其實都係一樣嚟嘅，有啲城市會更惡劣添，唯獨好啲就係中山同埋我講大灣區啊，中山同埋江門係喺呢方面做得幾好。
要食嘅地方咧，繼續往前行就到㗎啦。咁如果唔去嗰度食咧，其實呢度仲有好多唔錯可以品嚐到本地風味嘅餐廳嘅，亦都會向大家一一推薦。行緊呢度叫鳳園路，咁大家睇呢條路咁樣嘅，知道多美食啊！晚上有姐姐煲咧，大嫂鑊仔，中午11點開工，價格唔係咁昂貴啊！姐姐煲除咗鮑魚係3位數以外咧，絕大部分都係50蚊左右，抵食㗎。同埋咧唔會千篇一律啊！如果喺呢度我哋唔去食日月蓮，即係踎喺街邊嗰種魚蛋粉咧，斜對面仲有個叫國強嘅，咁好多人都係由細食到大㗎啦。咁我唔喺呢區大就唔係算由細食到大啦。不過咧最精彩咧，佢就係現場炒牛河。你知啦，廣東菜咧其中一個精華、一個核心、一個精神咧，就係要夠新鮮，啱啱炒攞上嚟，想難食都唔係咁容易嘅。不過就熱啲啦，就係呢度啦。國強粥粉麵，係啊，佢未有米芝蓮嘅，米芝蓮受到玩嘅，遲啲有冇就唔知啦。咁係啊，靚女就喺現場炒嘅咯。咁佢配搭唔係好多啊，主要你要一個粥啦，一個炒牛河咁樣嘅，咁又咁好嘅噃。咁啊當然啦，粥你可以有好多唔同配搭選擇嘅，同埋出咗名之後，其實而家都唔平嘅。至於我要食嘅地方喺前邊弊啦，點解封住條路嘅咧？同埋點解有人喺門口排隊嘅咧？呢度係等緊咩咧？會唔會食唔成咧？我個機會好大咯。錯就係呢度啦，但係好遺憾咧，原先食嘢嗰個位置咧已經冇咗啦。咁要坐出嚟外邊咁食咯。哇！未必有位喎。食咗咁多次咧，終於入到嚟室內食啦，每一次咧都係坐喺戶外嘅，咁因為戶外隔離間裝修冇辦法啦。如果講到喺廣州咧，即係食得餐廳環境冇咁好，但係風味十足咧，就有2到3間嘅。呢度就係其中一間啦。講下我食咩先啦。首先咧，呢個係牛腩河粉，咁19蚊。呢個炸魚皮大嘅2件就5蚊收緊，咁細嘅我呢個河粉係啲牛腩係炆得好腍嘅，好腍嘅，好腍嘅。今日咧我哋去嗰間應該叫瑞芳嗰度咧就部位靚，但係咧調味咧就冇咁精彩嘅，好鹹嘅，因為朝頭早咁鹹咧就唔得㗎。但係呢度咧佢啲部位又唔算話最無與倫比嗰啲部位，但係咧就炆得好好嘅，同埋仲有咧呢度其實魚蛋粉好食啲。哇！嗱就咁一碗喺度淥現場煮嘅河粉，咁咧而且佢哋係咁喎，賣完就收工，然之後咧就坐喺門口嗰啲凳嗰度食嘅，大家受唔受到咧？原先我諗住坐嗰度嘅。不過咧人太多啦，所以坐咗入嚟嘅。有麵揀啦，有豬腸粉揀嘅，貨就係咁多嘅。嗱，如果講到話要有地道風味，唔需要裝修環境，最緊要味道好嘅。一個係呢度，第二個咧就上星期我哋去嗰個瑞芳啦，同埋咧龍津路屎坑粉。如果你想試晒廣州嘅環境冇咁好又有風味，同埋城中村嗰啲老城區嗰啲係呢3間嘅。其他嗰啲一唔係咧就變到遊客店，一唔係咧就變到裝修到好靚咁嘅。佢用嘅粉咧係呢種佢有近似佢少少咧嗰啲果條咁嘅感覺嘅。佢會窄身啲嘅，果條咧會更光滑啲，呢啲叫幼身嘅河粉。闊嗰啲咧會容易碎啲，但係闊嗰啲咧想冇咁碎咧就要落多啲燉料，咁咧其實係唔好食嘅。而呢一種咧冇咁容易碎之餘咧又唔使落好多燉料，係為你估啦。至於牛腩就都係瘦腩多瘦嘅，暫時我見到，費事件魚皮先啦，魚皮就唔浸得㗎啦。
好脆。幾熱都好咧，都要落啲辣椒油嘅，就擺咗喺呢邊飲埋湯先。真難得可以揾到個位咁樣，可能天氣太熱啦。咁同樣咧，呢度咧同上星期我哋去嗰度都係冇裝修冇環境，不過就有招牌咯。咁如果你夏天嚟嗰度食嘢嘅時候咧，一定要揸住張紙巾，一路食一路抹汗。係啊，佢啲粉咧都幾滑嘅。米嘅比例係會比較高嘅。諗唔到細粉都有咁大粉嘅，可以定製自己一碗牛腩粉嘅。咩落到冇咁腍又得，牛腩咧就要瘦啲或者肥啲啦，盡量滿足下人嘅。真好啊！不過有好多人咧都係嚟到打包嘅啫，打包帶走翻去酒店食又得，甚至乎咧上翻架車食都有嘅。我比較推薦大家，如果大家住酒店喺附近嘅話，強烈建議大家落嚟打包一份翻酒店食。係啊，內地酒店即係你都倒到一床啦，咁樣唔得啦，其實冇問題嘅。甚至乎有啲酒店咧，佢仲好鼓勵你咁做添。係啊，上次我哋去到陽江個酒店就係一個好食嘅牛腩蚵粉咧，係一路食一路有層次。一開始你梗係要小心翼翼咁推開嘅，咪會夾到散晒。咁慢慢咧，其實會或多或少都會浸腍少少㗎嚇。你可以夾起佢，因為佢咧粉啊都係會索咗啲汁㗎，有啲汁掛喺表面嘅。食落去咧，慢慢啲湯凍，你又可以再飲啖湯。你個口腔咧承受到嗰種熱之後咧，你就可以飲得越嚟越大啖。一路飲一路咧，裏邊又有啲葱啦，跟住咧有少少辣，再食河粉。咬咗之後咧吞落去，嗰啲熱力咧喺個口腔度，正。牛腩麵打包點裝？今日嚟㗎。講位。然之後咧，你可以食件魚皮喎。啲魚皮浸得太耐都唔會話變腍，變到好似糊咁。開始變糊啦。好辣！好多人中意食辣嘅人咧，其實都係追求一種感覺，俾啲辣攻咗鼻咧，嗰種暢快感啊！但係有啲人咧食辣食咗好耐，佢食得辣就揾唔到呢種興奮嘅感覺，就好似兩夫妻咁樣，啱啱相識或者啱結婚，梗係甜甜蜜蜜㗎啦。但係久而久之咧，就失去咗嗰種激情。想問下你又失去咗啲激情未？至於我同老婆咧，有幾日冇見啦，就會揾翻啲激情。我講辣椒油。咁麻辣。講翻食物啊！佢啲腩咧係真係冇早幾日啲咁筋啊咁靚部位，但係咧真係炆得好好啊！啲筷子夾咧都夾得開，同埋我好怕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啲腩汁咧係後嘗嘅，即係攞個粉擺喺度，咁然之後咧再畢啲腩汁落去，牛腩汁畢落去，咁咧唔會太鹹。早幾日嗰度咧，其實幾鹹。齋嘅酸腸粉咧，試下。你又玩唔中意啊？睇上個店嘅，
我俾大家嘅建議，如果你係夏天嚟到呢度嘅話咧，最好係真係住翻附近嘅酒店，即係你唔係話為咗佢而住附近嘅酒店。你呢度係值得住啊！前邊都有幾間麗風。咁咧，一係你就帶翻酒店食，但係我覺得風味驟減，一定係要好似我咁樣食完咧，成身濕晒嘅，即係出汗啊！或者你可以早少少起身，嚟你揾一晚，琴晚冇食得咁精彩嘅，咁啊早少少6點零7點鐘起身，咁啊過嚟食，咁啊然之後咧一定要喺嗰條凳嗰度咧，睇唔睇到啊？嗱，靚女坐低嗰度啦，就喺嗰度啦。靚女都就係咁坐住食嘅啫嘛，咁樣坐住啲車咧就喺你面前車來車往，哇！呢啲風味影張相翻去，淨係張相都值啦。咁啊，當你出完一身汗之後，翻走去沖個涼，繼續後邊嘅行程，咁就最好噶啦。好似呢啲鋪頭咧越嚟越少噶啦，隨住城市改造，因為鋪應該係佢哋嘅，咁但係改造咧政府係要推行㗎。即係你唔可以容嗱嗱咁跌幾隻磚頭啦，砸親人啊嘛！快啲嚟食啦，真好食㗎呢間鋪。覺得曬太熱咧，你係可以去後邊國強嘅嚇。不過國強就好食都係好食，但係唔係呢一種風味啦，唔係。食完又可以後邊嘅行程啦。咁啊呢度咧都算係西關嚟㗎啦。咁啊前邊往左轉啊寶元路啦。往右咧就係、大家記住個恒寶廣場咧，其實就係我先頭出嚟嗰度，其實就係地鐵站嘅所在地嚟嘅，咁啊好好記㗎啦嚇。我再往前行咧，龍津西。咁如果大家唔係經常翻嚟，我建議你往龍津西個方向過去，行勻成條龍津路，慢慢行慢慢睇又得。不過我行得太多啦，所以唔去。咧就帶大家行下寶元路呢邊啦，慢慢行。咁如果你要去上下九咧，其實鏡頭後方就係即係寶華路，認住呢個長壽路站就得㗎啦。之前亦都有觀眾問，如果要去永慶坊嘅話，邊個地鐵站好啲啊？我會推薦翻長壽路。長壽路咧，感覺上好似係遠那麼一點點嘅，但係咧條路就好易影咧，直行轉右咁就到㗎啦啊！就算行錯路咧，都係好接近，因為喺陳添記嗰度行過去都行得到㗎。咁但係黃沙咧，其實黃沙係會近啲嘅，如果你識行嘅話。不過咧，大多數都係唔會，如果你識行嘅，我可以保證。因為好多時候我去到都要望多兩眼，但係長壽路地鐵站就唔需要嘅嚇。D2 出口啦，D2 出口咁啊可以嚟得到我哋今日呢度食嘢，又或者你過去永慶坊都得嘅。到呢度睇咩咧？嗱就睇啲建築物啦。咁啊，寶元路，琴日咧老婆啊睇小紅書啊。咁咧佢就睇中國內地邊度高樓大廈多？有幾個係好意外嘅。香港係排得好前，但係唔係排第一。佢講好似係重慶定係成都，然之後仲有武漢。咁啊，我老婆問咧，佢未去過武漢㗎嘛？咁個武漢係點樣一個城市嚟㗎？咁我同佢解釋啦，武漢咧係一個其實幾似廣州嘅城市嚟嘅。天氣又熱啦，熱起身嗰陣冇譜嘅，好似先頭咁。廣州有時都仲會打下颱風吹涼下，嗰度係冇嘅。咁第二個咧就中國內地反清啊，即係推翻清朝啊，最不遺餘力嘅兩個城市啦。咁啊，譬如話佢嗰度有武昌起義啦。廣州係黃花崗起義啦，林林總總。其實其他城市你唔會聽得到太多。咁啊，當然仲有香港啦嚇。香港嘅身份地位唔同嘅。咁咧，所以咧，其實喺武漢都係可以揾到好多啲舊屋，但係隨住城市嘅改造或者我揾唔到啦，其實都會越嚟越少㗎啦。呢啲咁樣嘅舊屋咧，中國內地啊，天津都好似有，上海都好似有。但係如果講到最貼地啊，仲係有居民喺度住嘅嗱，比如上邊呢個咁咧。其實係廣州咯，我會認為，同埋武漢嘅。而你可以行到入去嗰啲舊冷巷裏邊咧，我哋會叫冷巷啊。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乜嘢叫做冷巷㗎啦嚇。咁咧行下睇下，呢條都唔算窄㗎啦。以前呢啲有錢人啊就住喺西關呢邊啦，咁啊起咗類似面前嘅屋，呢啲屋都未算舊啊，有啲清朝嘅。咁啊清朝咧有錢人梗係怕熱噶嘛，廣州咁熱，咁嗰陣梗係冇冷氣機嘅。咁點辦咧？佢哋要整一條冷巷咯。
舉個例子，如果呢個係一個舊屋嘅，佢中間零零舍舍會有一條巷嘅，咁咧將啲熱隔開佢，因為咧即係個狹窄嘅風度咧，啲風吹過咧就會特別涼爽。細個其實都住過呢啲屋㗎，入到去咧係特別涼嘅，就算夏天都好。而喺廣州咧，其實都可以仲揾到好似呢咁樣嘅屋㗎。呢個就唔係有錢人住嘅，可能啲工人住咯。點解我哋推翻咗清朝之後咧，就冇做呢回事㗎啦。到到民國咧，就大家變得文明啊，你又冇話請個工人啊咁嗰啲咁嘅。咁好多咧喺我嘅觀眾裏邊咧，其實好多以前都曾經喺呢度住過。我當時咧經常會幫觀眾揾屋嗰啲環節咧，都會嚟到呢邊嘅。不過而家有好多都唔係記得晒，有啲係會變咗鋪頭咯。有啲上邊仲係有人住嘅，呢邊咧就唔似之前我哋去海珠區，海珠區嗰邊咧本地人會更多，而西關呢邊咧好多時候佢將啲屋租咗出去俾外地人，一係就做生意啦，好似對面呢啲咁樣裝飾有限公司，即係裝修公司咯。咁佢哋做咩生意咧？就佢哋好似先頭咁，日月連隔離要裝修喎。咁咪揾佢哋咯，諸如此類啦嚇，要有資質先做得到嘅。咁第二個咧就係租出去可能俾人做啲倉庫啦。咁喺呢邊會少啲㗎，呢邊冇批發市場啊嘛，翻個人民路嗰邊會多啲咯。如果你嚟到廣州咁喺譬如話之前我哋去海珠區南華西嗰邊簽口市場嗰邊又或者西關呢度咧，你想嚟一段冒險之旅咧，其實唔係太難嘅。好似隨便咁行下一條巷仔，其實你又可以開始你嘅冒險之旅。好似呢啲屋咁咧，佢唔係一個旅遊景點嚟，係真係有人住嘅裏邊仲。你睇個信箱。又可以嚟呢度感受一下當地人嘅生活。我哋去旅行，即係除咗觀光以外，我自己最喜歡嘅咧，就睇下啲當地人係點樣生活㗎啦。嗰啲同學仔放學係點嘅咧？睇下啲貓咪前邊又有一隻四通八達，你係唔知自己會行去邊㗎？唔緊要㗎。隨便行下，可能你又有新發現。咁同埋咧，以前咧其實就真係會擔心，會唔會治安唔好啊？會唔會有人走個蒙面漢出嚟搶走金錢啊？咁其實而家內地係唔需要擔心嘅。至少我好耐都未發生過，不過聽講近期都稍微多翻少少。估就係咁。正所謂人咬狗咧。狗咬人唔係新聞，人咬狗先係新聞。即係咩意思咧？有啲地方經常會發生同一件唔好嘅事情咧，譬如話電雞撞到人咁，其實佢已經唔係新聞嚟㗎啦。廣州係會有嘅，但係譬如話你有人發生搶劫，其實可能好耐都未見過㗎咯喎，咁佢就會成為新聞啦。呢啲係新聞學嘅魅力啦。變咗我哋繼續行，咁喺度咧，我哋仲會見到呢啲線，咁其實已經做緊工程，叫3線入地嘅，但係呢個未完成咯。啲線咧仲喺上邊掛住，因為有上網啦、上網寬頻啦、電啦，以前仲有電話啦，係會複雜啲嘅，甚至乎再往前咧，仲會有有線電視啦，係有線電視要拉線睇啊！我哋係咁而家咧都冇噶啦。咁同埋咧，以前呢啲舊屋咁佢排水係好差㗎，而家多咗呢啲 PVC 管，其實會好啲咯。你睇下呢舊屋，嗰個信箱幾舊。係以前仲睇報紙嘅，呢啲報紙咪咁樣塞落去嘅咯。行下咧，你又會見到當地人賣餸咁又睇下佢哋點樣生活咯。餸咧，我相信各位觀眾又唔似我哋會真係會買嘅，或者買啲水果都得。但係你話買嚿豬肉先，不可能㗎嘛，係咪先？菜都唔會啦，買啲水果，又或者市場周邊有啲咩小食，咁你唔食睇下都好啊。甚至乎我再俾一個推薦大家，你睇你自己喜唔喜歡嘅啫，就係斬料啊！我同佢老婆拍拖嗰陣，佢已經係咁啊！點解我而家成日喺街邊食小食？其實全部都係佢教壞嘅。
嗰陣同佢拍拖，咁啊開頭啊梗係好斯文啦，已經唔食呢啲啊好啦，慢慢差唔多漸入佳境，準備結婚啦，嗰啲真樣咧就出晒嚟啦。佢行下嗰陣都未有 BB 嘅，有 BB 佢話食咩都俾佢食啦，未有 BB 嘅結咗婚咁啊，定結婚前我唔記得啦。佢話要食燒鵝，佢話好食燒鵝買啦，咁我話買啦，梗係就嘅係咪先？佢話要現場食，咁我話斬唔斬啊？佢話斬。就係咁咯，我老婆先至係嗰個最中意行下買碟燒鵝食嗰人，咁所以咧講翻轉頭，其實廣州你係可以咁樣做嘅，一路行一路，呢個燒鵝靚喎，白切雞靚喎，咁樣食嘅，而家已經少咗啦。甚至乎買隻粽食，咁如果你先頭啲早餐係冇食到嘅，未夠嘅，又或者中午飯你想有啲冒險精神周圍睇下食下嘅，冇問題嘅呢啲，但係咧你要睇住啦，有啲咧係當地人會買嘅，咁你哋就放心買。但係咧有時候可能會外省風味撈嗰啲咁樣涼拌我就唔係太建議啦。大家都見我哋未買過㗎啦，係咪？咁呢度就係市場啦。平時同老婆都經常會嚟嘅。有觀眾話：哎呀，買過嗰啲蕉唔好啊！聽講佢話外地蕉梗係唔好啦，本地蕉唔使再嚟分熟㗎嘛。咁佢哋通常會攞啲香嘅，唔係講呢個呢啲本地蕉唔需要。州係一個可以種得到香蕉嘅地方，係唔需要咁嘅。所以我對呢個講法成疑咯。點樣賣啫？佢落外地蕉嚟到點同本地蕉衝擊啫？你睇下菜價啦，桑葉啦，後邊荔枝6蚊一斤我哋喺香港地見到25蚊最平一磅。後邊仲有明碼實價，我中意雖然價錢唔算話喪平嗰啲，但係明碼實價好，同埋都幾企理嘅擺得。呢啲燒味呢啲咧，我建議返屋企煮佢因為天氣熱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會早啲人買餸，同埋過幾日可能打颱風大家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可能已經打緊颱風咁買多啲喺屋企擺住冇壞嘅。同埋仲有水產呢度都平嘅，不過就肯定冇香港嗰啲咁高性價比嘅。桂味18，咁香港又唔算好離譜喎。桂味好似25香港。面前呢間咧，嗰啲燒味你就可以買咗現場食啦。咁你同老闆講我現場食，咁佢就會幫你整好嘅。甚至乎如果佢有，佢可能都有手套，你都話唔定我唔知有冇。中意咩部位，中意邊件咪邊件咯。你中意燒雞嘅，咁咪叫佢斬，仲有少少餘溫喎。又或者係叉燒咁，我建議燒鵝啦，梗係。成日話探險咧，當然呢條路我係會比較熟悉嘅，我知道行翻出嚟係點嘅。但係最初行嘅時候，我係冇咁嘅計劃嘅。所以往前行咪行入去，咪就永慶坊咯。喺呢度行入去就永慶坊，一過咗條橋就係啦。咁今日唔去啦，成日去。而且呢永慶坊，我認為夜晚會更為精彩嘅，因為有啲燈飾嘛。咁朝頭早去飲茶咯，同啲本地人行下咯。至於呢邊咧，就有開始見到有啲腸粉鋪咧，其實好多嘅呢條街，好似呢一個咁我哋未食過嘅，下次可以試下。大家翻到嚟都可以試下，價錢唔貴。粥最貴皮蛋瘦肉粥反而係11蚊，飯又有19蚊，最貴啦。狀元及第焗飯19蚊麵豬肚麵牛肉麵15蚊咯。呢一個早餐其實30蚊有找得㗎啦，平啲10零蚊都得，係會坐得舒服啲咯，
晚飯咧可以試下對面嗰間，我哋之前都試過。左邊嗰間唔係右邊嗰間，右邊嗰間寫住始創1999喎。咁左邊嗰間咧就以前喺芳村嘅，佢又寫住㗎啦。其實咧，好似呢啲名咧係好多㗎。大家回想一下，有一次我哋去中市場買餸，買完餸之後，老婆話：邊度食飯啫？我唔知啊咁。咧就去咗夾黃世家就係嗰間。我哋食完之後，門口仲要排隊，大佬嗰度芳村嚟嘅喎。係啊，其實你哋呢站唔算話勁近嘅，都好多人排隊。有機會可以試下。有觀眾問喺廣州邊度食乳鴿好，其實好多都幾好。呢個應該都唔錯。如果先頭冇食到早餐，又可以試下呢個喎。潮寶小食店，好多人話咧佢係好正宗嘅噃。等我翻去問下啲潮汕朋友先啦。裏邊就係咁嘅格局嘅，有人情味啦。食過一次係唔錯嘅，即係嗰啲魚餃，我係好中意魚餃嘅，係幾好嘅，係食得到又喺潮州嘅味道。繼續往前行咧，就多寶街市，其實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哇！室內但冇入去嗰度咧。咁咧，嗰度有咩餐廳咧？行前少少，個多字隔離寫住小松樓3個字。咁咧就係一啲比較精品少少嘅粵菜，但係環境又唔算話勁靚嘅，就係唔算坐得話勁舒服嘅，但係味道好好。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同埋一定要早，晏咗就冇位㗎啦。話邊間好邊間好，過咗咁耐我唔怕講啦。其實喺呢條街市有咁多間咧，最差係呢間。即係個老婆食到，佢話嗰個白切雞點有咁樣嘅？咁當然啦，呢個講緊接近1年之前嘅事啦。我哋試過唔好就唔會翻轉頭嘅，當時感覺就真係好一般。係嘅，即係個老婆話點解會咁嘅咧？下次唔好嚟嘅，呢個啦。往前行又繼續有嘢食，西關涼茶。嗱，我建議係涼茶唔好亂飲。老字號嗰啲咧，你話飲個五花茶就好啊！之前有一集我喺芳村嘅時候，同老婆飲涼茶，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嘅？即係其實我唔係好想飲，我諗住去濕。佢俾咗杯唔知乜嘢我，飲完之後咧，嗰個人咧，有一段時間唔係好舒服咯，係啊，即係去花都嗰陣啊。我去花都之前都係嘅，爭啲去唔成㗎，係啊，唔好亂飲。好啦，呢度就係小松樓，不過佢係。佢都有啲飲茶嘅喎，佢嗰度寫上邊仲有隻貓咪添，呢啲咪老城區咯。隻貓喺度做咩？唔知啊。咁搭 lift 上去嘅，行樓梯上去都得嘅。呢間又正喎，傳統瀨粉，咁多人嘅喎，豪記，冷氣夠足，食瀨粉喎。我知點解啦，食完瀨粉平啊嘛，你睇6蚊8蚊，咪去買餸咯。識食啊，叔叔。附近酒店係咪好多先？宜致都唔差，係咪？住喺呢啲地頭咧，你幾時落嚟食都得啊！仲行又有啦，薑撞奶、雙皮奶、煲仔飯，呢個後生啲啊，感覺後生啲。不過甜品呢啲嘢冇乜所謂。如果麵包鋪嘅咧，我推薦呢間，之前同老婆買過㗎啦。咁都係自己有焗爐嗰種㗎，係啊，有啲好有特色嘅麵包㗎，咩奶油包啊都有，3蚊半奶油包啊。咁又有香蕉糕，嗰個係咪啊？唔係，呢個脆皮蛋糕、無水蛋糕，又或者杏仁餅、雞仔餅都有嘅。咁一路都仲未食得夠，我隔離又有一間。廣州人唔係好中意食啊。炭爐雞煲現點現殺，即係嘅意思咧，就係講啲食物啊，即係即湯咁解啦。78蚊，第二隻半價，即係第一隻係85蚊啦。現湯嘅，夜晚嚟食應該幾好。似乎仲有味仙腸等嘅，哇！呢條街啲嘢食咁多，啲餐廳又開一間新嘅啦。然後仲有喜製點嘅，我哋去都未去過嘅茶樓啊。永慶坊店佢話自己係都算近嘅。
咁係可能真係永慶坊咧帶動起周邊嗰啲餐飲業啊，即係有啲係新派嘅，有啲係點菜嘅咁咯。水滾茶靚喜細店，呢啲又係嗰種呢間我有食過啦，嗱又係講下過咁耐，我唔怕講啦。如果佢唔係喺呢度嘅話，其實都 OK。但係呢度咧，附近係西關咁咧，你啊食到要好好先得嘅，要出品好精良先得嘅，佢就爭少少啦嚇。仲有上邊嘅武林廚神啦，武林廚神咯，佢啲點心都幾有創意嘅，但係就唔係以平價著稱咯。你要預存錢入去先至有特價，咁你遊客點會預存錢咧？係咪咁咯？咁啊，但係咧就好多本地人食嘅，我知道。武林廚神好多分店嘅，仲有未開門嘅甜品，希希甜品，似乎都唔錯喎。不過未開門，佢哋唔做早餐。只不過咧，你又要做選擇，一直往前行去黃沙即係領展廣場嗰個方向。有啲距離㗎，前邊仲有一間食腸粉都唔錯，不過而家冇以前咁好啦，冇開人哋名啦。咁喺呢邊行過去咧，就可以翻去龍津路，即係半溪半島酒家嗰邊。有段距離唔算勁近。呢邊行過去咧就恩寧路，咁啊兜兜轉轉你可以行翻過去永慶坊咧。其實咧喺鏡頭嘅正前方左邊呢度入去咧，其實已經係永慶坊嚟㗎啦。哦，呢度仲有呢個，其實疫情嗰陣都想試嘅，又係咁樣小店咯。同埋之前我記得呢度有一檔係賣嗰啲馬蹄糕，但係好似冇咗。有呢一間啊，我強烈推薦大家試下，我食唔到嘅殼板泥好啊！喺個西關大屋裏邊食糖水咯。咁你話啲嘢食好唔好？我未食過，唔知啊。但係風味一流，西關大屋喎。呢度仲有24小時自助糖水添，咁係咪應該買杯飲下又點？啲咩咧？海底椰雪梨8蚊，同埋甘蔗馬蹄椰子水呢個啱我啦，8蚊。咁仲有嗰啲奶啊、荔枝風味飲品啊，就不必啦就係呢個啦。咁好簡單嘅，其實掃呢個曲就得嘅啦。你咪撳幾錢咯？你應該知道呢個係8蚊啦，咁你撳8蚊。撳完之後咧，聽到咁啊，大家好文明嘅，就唔好做啲唔啱嘅事情，咁啊，淨係攞翻一杯就得咯。而家內地啲後生咧都唔會亂嚟。行過你又可以買啲飲品啦。好過飲汽水啊，雖然佢貴過汽水咁多。試下，佢係有獨立包裝㗎。都可以。然之後你揸住呢杯飲品，又可以繼續你嘅行程。天氣熱啦，好嘅。我哋要學識睇路牌啊！咁喺廣州咧，面前呢一種路牌咧，咁咧你係知啊邊個地鐵站啊？嗱呢度寫住如意坊站啊！咁下邊有幾個數字，其實之前教大家，而家又再科普下。因為我到香港咧，有一樣嘢幾苦惱，就係其實我唔知道嗰條線咧係去邊啊？荃灣咁究竟最尾係去到邊咧？中環啦，定係尖沙咀啊，定係邊度係唔知啊？咁啊〜喺廣州咧就係一種咁嘅辦法，就用數字，因為內地都係用數字嚟分線路㗎。咁首先第一個你要知道你自己
酒店近邊個地鐵站啊，呢個係最基本啊，冇辦法㗎嚇。咁咧 number 越大咧，其實就越新嘅，我哋可以理解得到。嗰6號線去到東山口啦，係咪？去到海珠廣場嘅噃嚇。咁啊喺邊度換線咧？咁你都係要了如指掌嘅。咁但係咧，你最起碼一睇呢條柱咧，就知道哦，原來係6號線。咁我哋唔要6號線喎，咁你咪唔去漁芳站咯。同埋咧，呢度漁芳站其實都幾遠嘅，有一段幾難行嘅。如果你飛都要去漁芳站咧，我強烈建議大家經過呢條路行過去，入去轉右，一路去就係可以行下裏邊咧。以前啊喺西關住嗰啲更加再有錢嗰啲人咧係點嘅？咁以前你可能會想象得到，嗰啲有錢人會住面頭，定喺面前見到啲屋可能會係鋪頭嚟嘅咋，未必係屋㗎。真真正正最有錢西關嗰啲人咧就住喺裏頭嘅。咁啊，可能有啲舊屋而家都荒廢咗㗎啦。同時你又可以睇下嗰度荔枝灣景區，大家仲記唔記得之前咧我哋睇龍船龍舟龍船景咧，咁咪就喺呢度咯。係喎，咁佢好似冇經過呢一段㗎嚇。咁但係就係呢條荔枝灣涌下邊呢度咧就係荔枝灣涌。如果你喺永慶坊嗰度咧坐遊船啊，好似而家80蚊位啊，我都唔係好記得。咁咧就會經過呢度㗎啦。咁至於喺右邊咧，呢度有間學校，呢度叫西關培正小學啊，培正小學 OK。咁啊，附近比較好嘅學校嚟嘅，佢其實就係永慶坊裏邊嘅，隔離就係李小龍祖居。呢度咧已經漸入佳境，其實一直行往左轉就可以去得到廣州地鐵1號線嘅長壽路站，就係先頭我哋帶大家去嗰度啦。咁啊，接落嚟最後一個環節咧就係咁嘅。之前有觀眾問過，佢話好想嚟睇下李小龍祖居。嗱，講清楚先，李小龍先生係冇喺度住過嘅，係佢爸爸喺度住嘅啫。咁但係如果你翻到嚟廣州遊玩，你想知道李小龍先生的所有事情，甚至包括佢爸爸，咁其實咧你係可以嚟到呢度睇下，因為佢爸爸其實都係粵劇名伶嚟嘅。以前就成條街都係住晒啲粵劇名伶㗎啦。咁啊，包括李小龍嘅爸爸李海泉先生。咁啊，唔知佢有冇翻身緊？其實咧就喺恩寧雪糕嗰幾粒字嘅裏邊嘅嚇，我哋去睇下。咁啊，亦都俾觀眾知道，咪千里迢迢坐完飛機翻嚟冇開門啊！咁真係好鬧交啊嘛。最起碼有個知字，或者佢幾時開門啦？又或者翻新工程已經完成，去睇下咪知咯。呢度咧你已經係睇到㗎啦。李小龍祖居，咁如果你啲路名我真係唔記得啊，咁咧你入到永慶坊咧，你問啲保安哥哥就得㗎啦。咧你係可以經過呢個 food court 入去嘅，咁啊呢度都好多嘢食嘅，有陳天記啦，有銀記腸粉，不過可能未開工，因為喺前面啲保安哥哥仲喺度 briefing緊。係可以嘅，翻新工程已經完成咗啦。咁啊，今日咧係2025年嘅6月，應該係9號嚟嘅嚇。咁大家記得啦，6月9號我已經嚟過一次㗎啦。咁係可以入得到嚟嘅。咁至於內容係點咧？咁啊嗱，我賣個關子，大家有機會自己翻嚟睇啦。好值得嚟一次嘅。不過翻新完有少少油漆味啊，但係無傷大雅咯。我最中意賣關子，我即係提過好多次啦。咁啊翻新完之後未睇過嘅，咁啊唔睇啦。大家有機會自己翻嚟睇嚇，有機會自己翻嚟睇。放暑假帶啲小朋友翻嚟睇咧，男仔應該會好中意。等佢知道下李小龍先生嘅事情，尤其如果你係喺外邊嘅話，我覺得係完全有必要知道嘅，係咪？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都要結束啦，我下集見啦嚇。下集應該又係會翻去繼續同個老婆去買餸啦，屋企都已經又食得七七八八啦嚇。下集見，拜拜。咁同埋仲有咧嗱，大家見面都噴好多煙咧，因為天氣熱啊，要噴啲煙降下溫。咁啊呢樣係做得幾好嘅，因為太熱冇心情購物㗎。啲煙啊降下溫幾好幾好，同埋而家方便咗啊嗱，有寫住衛生間即係洗手間啦嚇，toilet啦，同埋多咗呢種自助寄存櫃。
你拎住個篋啊，啱啱落飛機，好想嚟，好想嚟，但係點辦咧？呢啲咪有咯，呢啲咪便民噶咯，係咪？你咪可以擺呢個篋落去咯。警方真係做得越嚟越好啦嚇，下集見，拜拜。